Hello, Hello. we're back. Another video. This time since we're in Japan, Tokyo, we're gonna talk about no questions today. We're gonna talk about a few tips maybe for your trip, your next trip to Japan or your next trip to Tokyo. But again, for me to practice Cantonese, so I'll try to say it as best as I can in Cantonese. 好啊。好，咁咧，首先要講咧，我哋影下背景先啦。而家我哋喺Shibuya唔係Shinjuku，係Shinjuku叫咩？新宿新宿區咁樣啊，係啦。一個公園嘅。嗯。咁影下背景先，多樹咯，有個屋仔，好大嘅日式嗰個屋仔喺嗰度。咁我哋揾咗一個比較靜啲嘅，我而家擺低下咁樣啦，就唔使咁辛苦揸住嗰個鏡頭係啦。好，咁首先講咧，香港人咧就唔使啲乜嘢 tips 㗎啦，佢哋慣晒嚟日本，所以都係咁㗎啦。但係點解我諗到呢個話題咧？就係我有個朋友，佢鬼佬嚟嘅，英國，即係由細到大都做朋友嘅。咁佢之前都有問過我如果佢想嚟日本噶嘛，佢做 honeymoon 蜜糖月亮度蜜月係啦，佢同即係啦，同佢而家老婆想嚟日本 honeymoon 嘅。咁呢個另外一個故事啦，因為佢多幾年想嚟，跟住有其他嘢發生，嚟唔到咁樣啦。仲未嚟。仲未嚟。但係佢近排係有問過我如果你嚟日本咧，要即係今年啦，係啦，要準備啲乜嘢咧？要留意啲乜嘢咧？咁我哋就試下講下咯。好啊。試下講下。咁我哋今次咧都嚟咗東京5日啫，5日係咪5天？唔係5晚4日咁樣啦，所以都唔耐嘅。同埋又唔係我哋第一次嚟，所以我哋都有啲習慣，都熟悉日本咁樣嘅。所以我哋都行李嗰啲嘢咧，即係衫啊，執咗啲咩衫啊咁樣啦，就唔多嘅。咁我哋都好似之前有啲 clip 係影咗，係話 show 我哋去 Uniqlo 咁樣啦。咁日本嗰啲酒店咧都有好多，唔係應該係好多，大部分 most 日本嗰啲酒店咧都會有洗衣機嘅，好多，同埋乾衣機。大部分酒店都有得有啲 laundry room 嘅。係啦，有洗衣乾衣嘅設施。係啦。facilities。所以咧洗衫啊，嗰啲嘢咧就好方便嘅。係啦，你擺開即係夜晚啊，擺開1粒鐘咁樣啦，就可以係啦，即係1粒鐘咁樣就可以洗啲衫啊，乾埋佢少少啊。咁就咁樣咯。咁即係等於乜嘢咧？就等於咧你就唔使攞咁多衫嚟咯。係啦。你可能執多幾條底褲咁樣啦。嗰啲就換得最多㗎啦。但係褲啊、T-shirt 啊、棉衫好嗰啲咁嘅嘢咧，你就唔使好多啦。2-3件咯，可能睇你嚟幾耐咯。但係2-3件、3-4件係啦。咁你要睇天氣啦，天氣冇錯。係咯。咁而家夏天我哋就係拍咗啲短褲啊、啲 T-shirt 啊、短袖衫咁樣咯，唔使褸咁樣咯，唔使外套係啦。一條長褲 just in case 咁樣啦。萬一突然間落雨啊咁樣咯，就係有啲準備少少。咁拍咗少啲，係咪想有啲嘢講？咁係咯，頭先你講有得乾衣洗衣，咁要準備一樣嘢都幾緊要喎。錢啊？係啊。係啦，咁嗰啲洗衣機咧就係要俾錢嘅，都唔平啦。其實會唔會話平咧？得嘅，即係係咯，唔會太過分嘅。for 呢個為咗嗰個方便，都值得啦。你可以咁樣諗。而家咧多洗完同埋加埋嗰啲洗衣粉，detergent 加埋乾衣機一輪咁樣啦。就
應該睇邊度嘅，但係你可以預500蚊、500 yen 至600 yen、700 yen 咁樣啦。有啲地方可能貴啲，我哋就500 yen 咁樣啦，加埋一齊，真係話香港25蚊大約，又以英鎊咧就2磅半 around 而家嗰個匯率，而家嗰個情況啊。即係要準備一啲 coins 啦，一啲硬幣，即係100 yen 係咯，係咯幾百蚊咁樣去準備如果要洗衫，即係喺酒店洗衫就要準備呢啲硬幣，咁就好方便啦，好方便。通常咧都有啲會唱錢嗰啲機嘅，係，但係唔係間間酒店都咁方便嘅，唔係間間都有，同埋你唔可以唱嗰啲1萬紙啊，得太大嗰啲錢咧。就未必得嘅，所以你有即係你出去嗰陣時咧買零食啊、買嘢飲啊、買嘢會找錢噶嘛。如果你唔係用信用卡嘅，咁你就慳翻少少硬幣咯 ，coins。儲埋啦，係啦，儲埋咁就有嘢有啲錢嚟洗衫咯。係啊。好，咁衫嗰度就傾多啲度啦，洗衫嗰啲。咁我哋嗰個 plan 都啲次都係。覺得日本平啊嘛，咁就可以喺度買幾件衫噶嘛，就有得啦，好方便嘅。日本東京啦，東京有大阪啦，有啲其他都係first world 係點樣講咧？即係第一世界啊！第一世界，即係唔係非洲咁樣嗰啲咧？係啦，就係倫敦啊，香港咗嘅國家咯。係啦，咁雖然係另外一個地方啦，如果你係鬼佬啊。你就可能會覺得有啲又美國啊 whatever 係會有啲文化唔同嘅，但係都係第一個世界咁樣啦，first world country， 所以都有好多設計，唔係有好多 facilities 設施係啦，同埋好方便嘅好多嘢。跟住係咪講緊搭車啊？搭車嗰啲係。係啦，都要啲咧都要有啲習慣嘅，係啦。你搭日本嘅話，係咯，日本嗰啲地鐵，嗰啲 metro underground system，因為咧日本嗰啲火車公司係咪咁樣講咧？鐵路公司咧唔同嘅，係咯，係有啲複雜嘅，係咪我又唔敢話全世界複雜，因為可能有個地方未去過咧，又唔識。但係我就知道咧，倫敦唔係咁樣咁複雜嘅，香港都唔係咁複雜嘅，台灣都係啦，大陸都係啦，就係你去幾個大國家做大城市，甚至 New York 係舊啲爛啲啫嘛，但唔複雜嘅咁樣啦。就係日本咧係要出閘啊，因為出翻嚟過個馬路去另外一個站啊，另外一個公司嘅鐵路，又上埋車咁樣啦，所以都咁我諗我哋想講嗰個重點咧就係你想去一個地方咧，你唔熟路咧，你就預多少少時間係啦，你可能上網睇咧 Google 話你由你個酒店去嗰個重點地方咧。可能要40分鐘，當佢話搭埋車，40分鐘咧係日本人識得 exactly 邊個閘口出門，出閘口咁樣係咪啊？又識得行由 A 站去到 B 站公司，熟晒路咁樣就40分鐘，可能35。咁你一個遊客係啦，一個未去過唔熟嘅個遊客咧，你都要就係。傻傻地咁樣企住喺度揾嗰個地圖先，跟住又要揾嗰個啱嗰個出口乜咁樣，跟住又要過馬路啊，跟住發現過咗馬路唔應該又要過翻去啊，咁就好多啲好煩嗰啲嘢啦。咁就預多唔知少少時間俾自己揾路咯。你會建議預多幾多時間？我哋都預得幾鬆嘅。係啦，我哋。會俾起碼20分鐘半個鐘咯，係咯。咁你預多咗，你都會早到啫嘛，係咪啊？咁你係咪放心啲？係咯，唔會咁緊張啊，因為咁樣。咁旅行就你就可能自由啲，嗰度行呢度行冇乜嘢係一定要唔知啊7點到呢個地方，
未必有嘅。咁如果係咁就唔使理啦，自己慢慢摸過去啦。但係當你 book 咗啲嘢啦，去睇一個 show 啊，因為佢唔知乜嘢啦 book 咗食飯咧，餐廳啊，book 個餐廳係啦，咁你就預多少少時間俾自己走過啦，就咁樣。冇錯，尤其是去機場翻機場嗰啲啊，係都係好緊要噶嘛。對於我哋嚟講，我哋都好睇重呢樣嘢。係啦，咁係啦，咁衫啦、行李啦，啲係好簡單嗰啲嘢，其實但都講埋啦。搭車啦，咁入嚟日本咧都要有嗰啲準備嘅。簽證啊嗰啲，香港人唔使簽證嘅，英國都唔使嘅，但係都係要網上簽一個嗰啲當 immigration 嗰啲表啊，係咪咁啊 form 啊表格係啦，咁你到咗都可以有嗰啲紙嘅，咁你都可以嗰件事做，但係為咗自己嗰個順利方便過境啊咁樣咧入閘啊，係咪入閘咧？因為入境啊 immigration 係啦，咁你可以網上做呢個 Visit Japan 多都仲要填嘅。係咁多唔多時間嘅，但係你提早做咗咁就好多嘢都順利好多咯。真係啊，真係好唔同，唔使再填嗰啲紙咯。準備好晒，你填嗰啲紙即係 cap 晒喺個電話度，你去到海關 show 俾佢哋，跟住就輕鬆過關。你可唔可以揸呢個卡？因為我已經有。好啊，因為有啲蚊開始去食我哋啦。係啦，咁我揸翻。唔怕。交完啦。係啦。好，嗰個好快啫，咁樣啦。啲有去旅行經驗嗰啲人咧，都會啦，冇乜唔同嘅呢啲嘢，但係要做咯，係啦。垃圾嗰啲咧，我出去街咧會有垃圾桶嘅，但係唔係好多咯，可能有啲地方咧冇嘅，你去嗰啲公園啊，係啦，未必會見到嘅。咁日本人都乾淨噶嘛，日本人都係帶晒嗰啲垃圾翻屋企噶嘛，自己又話方便咯。係啊，咁你自己出去嗰陣時咧，都準備下咯，有個膠袋，帶住個膠袋，為咗裝啲垃圾啊，咁樣咯。你孭背囊都 OK 啦，但係你擺啲垃圾入背囊，你可能想要個膠袋裝住嗰啲垃圾咁樣咯，係咯，會乾淨啲咯。咁係咯，呢啲就日本人咧會話呢啲係 common sense 係咩啊？常識係啦 common sense。但係對我哋唔習慣、唔識日本嗰啲文化，就可能會覺得原來佢哋係咁樣做嘅。咁都係冇乜特別啦，係嘛？一聽一次就覺得 OK， 明白咁樣啦。仲有我諗到咁咧，當以我哋自己為例子啦，我哋嚟東京或者去其他地方，我哋通常都行好多嘅。係啦，咁都係一個小 tips 去提大家，或者可能大家已經知道，我哋要一對好舒服可以行好多路嘅鞋。係啦，咁就最好啦。咁拖鞋唔會建議咯，拖鞋或者有踭嗰啲鞋，雖然影相會靚啊，高踭鞋女士們，但係去旅行行咧就真係唔好咯。波鞋啊會係 recommend 嘅。係啦，即係你出去一日咧。你唔知去邊咧，真係亂行咁樣嗰啲咧，周圍行啊，唔係亂行，周圍行咁樣咧 ，explore 下咁樣咧，係咯，着個你知道會舒服嘅波鞋啦，行得遠嘅，又唔係爛嘅，冇窿嗰啲啊，有啲人係咁樣噶嘛。係啦。咁就會安全穩定好多，唔係安全穩定好多咯，係啦。穩陣。係啦，穩陣好多，係啦。你想着靚啲鞋啊嗰啲咧，因為為咗可能去靚餐廳咧都可以嘅。咁你 plan 翻好咯，你要知道要去幾耐咁樣，係咯。係咯。係啦。都大致上都係呢啲啦。睇下先，錢啊 cash 啦 ，cash 都好嘅。香港人咧都可以用 Alipay 支付寶，又話微信 Pay 係咪咁樣講？微信 Pay 係啦 ，WeChat Pay 都得嘅，係啦，同埋嗰啲匯率都唔錯啦，我哋都會用啦。但係有啲現金 cash， 有啲現金咧係會穩陣好多。係啦，
穩陣。咁就係咯，信用卡都得嘅。你講多次？信用卡都得嘅。我自己就擔心嗰啲交續費。手續費啫，唔知有冇㗎，因為我唔用多嘛，唔多用。睇下用邊張卡咯，可能。係啦，咁就啲咯，咁樣。咁其他冇乜嘢嘅，係咯，都冇乜特別嗰啲 tips 咁樣啦。但係知道聽到一次就覺得開始準備。講住咁多先。係咯，都可以喺度。好啊。咁都再同大家講啦。遲啲都影下啲日本嗰啲嘢啦，日本嗰個過馬路好忙嗰個叫咩話？新 Shibuya Crush 叫咩啊？唔知中文叫咩啊？上網查下啦。影咗嗰陣時係咯。到時睇下我哋有冇影啦。同埋我想揾嗰啲龍珠嗰啲。係喎。睇下有冇啦。係啦。好，我哋出發啦。好，拜拜。拜拜。揸落去。cái đấy là kiểu tự nhiên